我唔中意放假，我唔中意瞓覺，我要做嘢。可唔可以同你 super 一下 super 喺掌門人呢個節目裏邊，做長老仲要自己做埋其他乜嘢事情啊？因為我哋要介紹嘉賓啦，我哋成日點樣介紹咧？咁掌門人不如介紹啲嘉賓咧，即係改歌詞要嚟唱佢哋出嚟，有啲自細我哋細個都喺屋企玩㗎啦，咁啊好啊，你做啦！我翻去錄影嘅時候，我唔可以淨係度6首改咗歌詞嘅歌，我要度每個起碼有3隻，即係18隻。我每一次揸車翻去嗰陣時咧，好戰戰兢兢。哇！嗰個創作量好大。哇！有18隻喎，咁啊！哇！講下翻到去開會坐喺度，點啊？你嘉賓諗成點啊？咁啊，好啦，逐隻唱。你唱咗一隻唔得，你睇佢冇表情咧，咁就我仲有第2隻，咁佢咁啊唱。OK 啊，第二隻。唔係你作死咩？我叫緊掌門人一間唱錯又打嘅。你都唔慣咩？18年你慣咗啦。咁就開始咗，一路都係我大部分都係我去改嗰啲歌詞，介紹嘉賓咯。若叫着件冰衫，亂咁插，夾到飯。我推薦你啊，聽一首好好聽嘅歌，林曉峰寫嘅一首歌叫《曾經被遺忘的人》。呢首歌犀利啊！你自己填詞嘅？冇錯啦，佢就係一首咧經歷咗內耗得非常緊要嘅一個人，而跟住終於諗通咗佢點樣同自己和解嘅一首歌。咁呢首歌就係專為我真係做音樂會同埋嚟緊，即係對於自己音樂路好好嘅一個起步點咯。喺呢一首歌裏面有一句歌詞，我覺得同你個反差感都幾大，就係我唔想這一生感覺只有悲傷。即係可能我哋外表俾人睇落去咧，就唔係一個悲傷嘅人啦，好樂天派，就好似今日你着橙色衫，係一樣好 outgoing 嘅表現嚟嘅。即係點解你就會話自己只有悲傷，只有傷悲咧？我係諗好多嘢嘅人嚟，即係好複雜嘅一種嘅模式，因為我想所有人都開心。但係當係咁樣嘅時候，你有冇諗過其實有好多人都係想你開心？咁多人想你開心嘅話，你就要提醒自己，我唔應該成日有一種好悲觀嘅心態，或者我覺得有啲問題係咪我做得唔好啊咩咁？不如原諒自己，去釋放自己，或者係去同自己和解啦咁。因為嗰個世界咁大，有好多嘅規限係自己俾自己嘅。你做所有嘢就唔好傷害人啦。咁你做嘢就應該係冇錯嘅。不過咁呢個世界就係冇錯嘅人，好似好冇價值嘅，即係好冇談論點啊嘛。尤其係做你哋呢行咯，你一定要俾人記住，有新聞俾人寫出嚟。咁我自己就會覺得，我唔理，我對得起自己咪得咯，就係同自己和解，我咪就係一個咁嘅人咯。有一個問題啦，咁咧就係講林曉峰嘅保養之道啦。你點樣你自己喺唔同嘅角色裏邊去保持住咁十足嘅活力啊？因為我中意做呢個行業。當你唔中意嘅時候，你唔中意翻工，你都話我唔想翻工，我真係我唔想起身，係嘛？我唔係㗎，我當然會有人會有時我都想偷下懶嘅，但係我就係唔要俾自己咁，所以我成日同自己講話，我唔中意放假，我唔中意瞓覺，我要做嘢。哇！呢啲真係好反打工人嘅嗰個思維喎，呢個係超級十足熱愛嘅打工人狀態啦，而且你係為自己所熱愛嘅事情付諸熱情同。係啊，我覺得咁樣先至係為自己着想咯。所以你亦都可以保持住每日我只係瞓3個鐘頭，我都可以保持十足嘅活力。好啦，咁最後係呼籲下大家，我哋6月15號想你的風吹到了順德站耶！我數 live 嗰度同大家見面啦。